知道各位老友記，你係咪晚晚都遇到呢種情況？夜本人靜，瞓得正冧，個肚底突然赤赤痛，逼住你由暖粒粒嘅被喺爬出嚟，去廁所企喺度，雙腳凍冰冰，返到床已經眼光光瞓唔着，第二朝起身條腰骨仲硬到好似生咗藤咁，坐痛要命。好多人同你講年紀大機器壞，夜尿腰痛好正常啦，知道。但我今日要同你講句最直白嘅真話。呢啲通通唔係正常嘅衰老，呢個係你身體嘅元氣，正喺一個你睇唔見嘅缺口度，靜靜雞漏走晒。如果你由得佢流，到晚年連自己去街市嘅自由都會冇埋。不過唔使驚，今日我會教你用廚房入面兩樣最普通嘅平嘢，幫你將呢個漏水嘅把門重新鎖實。喺我揭開呢個還陽秘方之前，請你先俾呢條片點個讚，訂閱埋我頻道。呢個動作唔係幫我，係幫你自己嘅晚年健康加把鎖，免得你白白受罪。好啦，準備好未？我哋即刻由你個緊到底嗰個水庫講起。你將呢個畫面諗清楚，你條腰以下，尤其係緊嘅位置，有一個無形嘅水庫。呢個水庫儲住嘅就係你成個人嘅熱力、精神、底氣。年輕嗰陣，呢個水庫嘅把門好實淨，滴水不漏。所以你飲幾多水都可以一覺瞓到天光，行幾遠路都面不改容。但係而家到呢度把門不知不覺咁鬆咗，你每去一次夜尿，流失嘅唔單止係水分，更加係你身體僅存嘅熱能同養分。每漏一次導班就再鬆多一分。你以為只係少咗啲水分，你睇漏咗個大局。你漏走嘅係你明日朝早行路嘅力氣，係你同孫仔講嘢嘅精神，係你好不容易儲起嚟安享晚年嘅本錢。如果呢個缺口一直唔理佢，到個後果就好似一個慢慢漏氣嘅氣球，終於有一日你再點用力都托唔起自己個身體。到咗嗰陣，你唔係只係腰痛咁簡單，到你連最基本獨自去廁所、獨自去街市嘅自由都冇埋，咁先至係最可怕嘅事。所以關鍵就在於點樣先可以將呢道無形嘅把門重新鎖實，將啲元氣一滴不漏咁鎖返喺身體裏面。呢個世界冇仙丹，但係有方法，唔使花幾萬蚊去買啲畫到曉飛嘅名貴補品，更加唔使去懷嗰啲苦過地底嘅湯藥解決嘅鎖匙。刀就擺喺你屋企廚房最當眼嘅地方，就係嗰樽你可能日日都用嘅蜂蜜，同埋另外一樣你絕對估唔到嘅平嘢。呢兩樣嘢溝埋一齊，只要每日飲一杯，知道就可以好似扭螺絲咁，將你氈裏面嗰度漏水嘅把門一圈一圈咁重新扭實。聽到呢度，你係咪好想即刻知道呢樣嘢係乜乜先？唔好心急，我哋做人有樣嘢好緊要，知道就係要明理。你如果唔明白歌中嘅道理，就算我而家即刻將條方寫俾你，你都唔會珍惜，更加唔會持之以禱咁去做。所以我先要同你講清楚你呢個身體知道，尤其係個展到底發生緊咩事。當你聽明白呢個底層邏輯，你就會恍然大悟。原來自己捱咗咁多年夜尿同腰痛，都係因為未搞清呢個根源。好，知道。你而家同我一齊將個焦點放返喺個真度，我哋唔講啲乜嘢虛無鬆道嘅玄學，只用最生活化嘅常理去拆解。中醫講真為先天之本，呢句說話你可以理解成個緊係你一世人嘅總電池。你後生嗰陣呢粒電池電力滿到嘛，叉電又快，所以你可以捱更抵夜，飲完啤酒轉頭就散晒，照舊一覺瞓到鬧鐘響。到嗰陣你嘅膀胱好似個新嘅水板，話開就開，話關就關，完全唔使講條件。但係人一過咗半百，粒電池就用咗幾十年啦，佢唔係話即刻冇電到，而係個儲電能力開始退化。最明顯嘅徵兆就係守唔住，近氣一虛，個疤就自然鎖唔實。中醫嘅講法好貼切，叫近不納氣，膀胱失約，約係約束嘅意思。你夜晚瞓覺嗰陣，身體嘅氣本嚟就收緊入去，但因為你梗氣唔夠，約束唔到膀胱，身體裏面一有少少水液，佢就即刻要打開門趕出去，完全唔理你係咪半夜。你每起身一次，唔單止膀胱嘅水流出，你成個身體嘅陽氣都會跟住泄出嚟。陽氣一泄，下半身就更加凍，條腰骨嘅氣血更加唔流通。
形成咗一個惡性循環。你越夜尿，條腰越凍，條腰越凍，個脛就越虛，個脛越虛，夜尿就越密。再講你條腰骨痛，腰為脛之府，府即係屋企，你脛氣就好比一間屋嘅暖氣供應。知道一旦暖氣供應唔夠，成間屋就會變陰變冷，日久失修，牆身就會開始剝落脆裂。你感覺到嘅僵硬同灼痛，就係嗰個府嘅求救信號，佢話俾你聽，呢度就快凍到枯咗啦。你千祈唔好將呢個痛視作一種獨立嘅病，走去貼啲膏藥止痛就了事，咁係斬腳趾避沙蟲，冇用嘅。聽到呢度，知道你可能個心會即刻彈出好多坊間流傳嘅方法，例如一話子虛就即刻去買啲十全大補丸，或者亂咁食一啲鹿茸高麗參嘅大補之物。到又或者聽人講夜晚口乾係虛火，於是走去飲涼茶食龜苓膏，諗住清熱。我喺呢度要特別提醒你，呢啲都係好危險嘅動作。你而家個身體似一個就嚟熄滅嘅小火爐，爐火苗已經好弱好弱。如果你仲要兌支冰水落去，即係食嗰啲生冷嘢或者寒涼嘅藥材，就等於直接淋熄埋嗰點火，個緊會更傷。但你唔理3721，掉一大嚿燥熱嘅猛藥落去，個爐本身弱，承受唔起咁猛烈嘅火勢，結果就會虛不受補，火苗未旺，爐先至爆。你必須用一個好溫柔、好持續嘅方法，好似用個小火種慢慢去煨翻暖個爐，先至係正道。就係喺呢度，廚房裏邊嘅兩樣寶貝，蜂蜜同埋我即將揭曉嘅嗰樣嘢，知道就派上用場啦。呢個組合嘅哲學係兩個字：引同鎖。你要用最溫柔嘅方式，將體內散逸嘅熱能重新引翻去展狀個位置，然後再鎖緊。先講蜂蜜。到蜂蜜唔係一種普通嘅甜醬汁，更加唔係你口痕嘅時候搽麵包嗰種糖啊。純天然嘅蜂蜜喺我嘅認知裏面，係大自然賦予嘅一個最溫柔嘅大使。佢性質甘平，唔寒涼亦唔燥熱。佢嘅資源係可以指入去五臟六腑嘅。我特別睇重佢一樣功能，就係可以引藥入經。你當佢係一個識得帶路嘅領航員。好多你食落肚嘅嘢，道脾胃未必識得處理，食咗落去只係路過。但有咗蜂蜜，佢會好有耐性咁將營養物質帶住，繞開你虛弱嘅腸胃可能產生嘅抗拒，順順利利咁送去有需要嘅地方。思道對於消化力已經隨住年紀變弱嘅老友記嚟講，蜂蜜呢個領航員角色比你落嗰啲藥材本身更加值錢。跟住我就要同你揭曉呢樣寶，佢並唔係咩深山野人先至揾到嘅珍稀奇珍，佢係你平時去西餐廳飲咖啡整蘋果批都可能會用到嘅一種香料，佢就係肉桂。準確啲講係純正嘅肉桂粉。到呢樣嘢，好多人淨係當佢係一種西式嘅調味料，但係喺中醫食療嘅智慧裏面，肉桂係一件保命門、火引火歸元嘅頂級法門。呢個講法有啲抽象，但我用人話解釋一次俾你聽，你以後都唔會忘記。我將你下半身而家嘅狀態想象成一個凍咗好耐嘅灶頭，你成日覺得條腰對落有股寒氣，腳板底凍冰冰，就係因為個灶頭冇火，但同時因為你食得唔對或者太粗魯，你上半身可能經常會有啲虛火湧上嚟，例如覺得口乾，個心口翳住，甚至生痱滋。都好多人以為呢啲係熱氣，就去飲涼茶，一飲上面把火係好似俾你淋熄咗少少，但下面個灶頭就更加凍到雪條。咁肉桂粉落肚之後，佢嘅神奇之處在於，佢好似一個強而有力嘅指揮官，直接下達一道命令，將漂浮喺你上半身嗰啲多餘嘅虛火，全部引導翻落去丹田，暖翻你腰緊嗰個凍冰冰嘅灶頭。呢個動作度就係我講嘅引火歸元。當啲火落翻去正確嘅位置，你個緊就好似着翻個暖爐，膀胱呢度疤口喺暖氣嘅包圍之下，肌肉同雲帶就會慢慢恢復彈性同力量，自己識得收緊翻度，萬一收緊，裏面嘅精華就唔會再流出嚟，夜尿自然就斷尾。你睇呢個組合嘅邏輯係幾咁嚴密。蜂蜜做領航員，溫柔咁保護同鋪平條路，到肉桂做燃料，將火種精準咁送翻去你個灶頭。佢哋拍檔起嚟，一柔一剛，唔會傷到你分毫。
但係就可以慢慢將你體內瓦解咗嘅秩序重新建立返。到呢杯飲品嘅沖法，你千祈唔好求其。生活美學就係喺呢啲細節度，你先至可以真正感受到身體嘅回饋。你要聽清楚我講嘅每一個步驟，因為差一個細節，後果可以增天共地。首先，你要準備一隻你最中意嘅杯，呢個係對自己嘅尊重。然後用隻乾淨嘅茶匙量取大概半茶匙嘅純天然玉桂粉。記住，到千祈唔好用滾水直接沖泡佢，沸騰嘅滾水會殺死蜂蜜裏面最寶貴嘅活性酵素，亦都會瞬間沖散玉桂粉裏面嗰種細緻嘅精油香氣，只剩低死氣沉沉嘅苦味。你要準備嘅係一杯暖水。點樣叫做暖水？就係室溫嘅凍滾水，再溝少少熱水，溝到你隻手摸落個杯邊，覺得佢暖暖地，絕對唔辣手為止。呢個溫度大概就係50-60度左右，係最能激發香氣而唔會破壞養分嘅溫度。你將呢個暖水先倒少少落去個杯裏面，將嗰半茶匙玉桂粉化開，輕輕攪勻，到你會聞到一陣深沉而溫暖嘅木香慢慢升起，跟住先至加入1湯匙嘅真正純蜂蜜。記住要用真蜂蜜，唔係超市裏面嗰啲用果葡糖羹溝出嚟嘅假貨。慢慢攪拌，到攪到蜂蜜完全溶咗入去呢陣琥珀色嘅暖水裏面，然後唔好心急，用手掌包住個杯，感受下嗰陣由杯壁傳遞出嚟恰到好處嘅餘溫。每日揀一個固定嘅時間度，我建議係下晝3-4點。或者黃昏晚飯前半個鐘，就係最能夠俾身體吸收同埋準備好夜晚鎖好氣嘅時候。你靜落嚟坐喺窗邊，一小口一小口咁飲落去嗰下，你會先感覺到一陣微微嘅辛辣。呢個係玉桂喺度做嘢，佢會迅速打開你喉嚟同食道嘅微循環，然後蜂蜜清甜而圓潤嘅味道會跟住湧上嚟，包住呢陣辛香。到形成一股好舒服嘅暖流，由你喉嚟一直滑落去，好似行到去你肚臍對下嗰個位置，嗰度就係中醫講嘅丹田氣海，成個肚會慢慢有股踏實而溫暖嘅感覺，都唔係嗰種食辣椒食到出汗嘅熱，而係一種由內而外聞長嘅暖氣。如果你可以跟足呢個沖法同呢個時間堅持7日，你會發現身體會俾出好清晰嘅反饋。最先察覺到嘅改變唔會係咩飛天遁地嘅感覺，而係一個你好耐冇經歷差啲忘記咗嘅正常狀態。你夜晚臨瞓前度唔再感到個膀胱有嗰種扯住慌死要揦尿嘅不安感。你可能會係半夜嗰個經常醒嘅鐘數朦朧有少少意識，但個肚好平靜，度晚好聽話咁鎖實咗。到於是你好自然咁一個轉身就可以繼續沉睡去。第二朝起身開開眼，你第一下唔再係去摸自己條腰嗌痛，因為你喺深層保持嘅睡眠裏面，腰腹得到咗陽氣嘅滋養同修復，嗰種生請嘅僵硬感會大大減輕。嗰種感覺就係你成個人終於有種被向上托住、行路有根嘅底氣。呢種底氣千金難買，到飲呢杯嘢嘅功效，到咗呢度只係幫你解決咗一半問題。你想個咁真正偷變年輕，可以持續咁硬淨落去，你仲要學懂一個補益嘅最高心法，就係唔好耗神。到呢一點比飲任何嘢都緊要，但係好多人就係日日喺度做緊相反嘅事。我哋講嘅係恐懼。你展氣嘅最大殺手唔係夜尿本身，而係你成日喺個心度自己同自己打仗。你試下諗真啲，你係咪好多時候個人係坐喺度，但個心就好似熱鍋上面嘅淋米咁，擔心個仔份工穩唔穩陣，擔心個孫學校俾人恰，擔心自己聽日一睡不起，知道擔心銀行裏面嘅存款夠唔夠醫病，甚至出街買個餸都擔心俾人揾笨。呢啲憂思，呢種持續不斷嘅恐懼，喺五行裏面直接傷嘅就係緊。你一邊辛苦朝朝飲玉桂蜜去鎖住元氣，但另一邊梳你任由個心日日喺度提心吊膽，就好似你一邊努力想梳埋杜邦，但另一邊你隻手就不自覺咁將杜邦打開。知道你話咁樣個身體點會好？所以我成日都覺得人喺遲暮之年最大嘅智慧就係要學識3個字：關我咩事？呢個唔係教你去做一個冷漠嘅人，
而係要你學懂情感上嘅指示。仔女已經成家立室，佢哋有佢哋自己要行嘅路，你硬係要衝埋去指點，佢哋唔單止唔會聽，你仲會谷到成肚氣。親戚朋友之間嘅是非，知道你聽咗入耳就即係收咗垃圾入你個心，你幫唔到手之餘，仲消耗咗你僅餘嘅心神。你要將呢啲向外投注引發你焦慮嘅能量全部收翻晒嚟，好似一嚿吸水棉花咁，都將你散落喺周身環境嘅神氣一啖一啖咁吸翻入去丹田，然後鎖死。當你學曉呢種精神上嘅唔漏，配埋飲食上嘅鎖緊方，你先至係真正打緊一場贏面十足嘅仗。跟住落嚟，當夜尿呢個問題俾你解決之後，你會收到一份人生最豐厚嘅禮物。呢份禮物就係深層嘅睡眠。你身體裏面嘅枕，佢本身就有一個自我修復嘅機制，知道。而觸發呢個機制唯一嘅條件，就係你要進入一覺瞓到天光嘅深層睡眠。喺你沉睡嗰幾個鐘裏面，你飲落去嗰啲玉桂蜜嘅陽氣，會喺冇任何干擾之下，深深咁注入去你個筋腑，進行細胞層面嘅修補。第二朝瞓醒，你感覺到嘅唔再係疲倦嘅身體被強行拉起，而係好似一粒插滿電嘅電池咁，自自然然咁敲開眼。都呢種睡眠為你帶嚟嘅修復效果，好過你食幾多碗昂貴嘅倫品。你等於是用夜晚嘅時間，偷偷地為自己換咗一次青春嘅機油。講到尾，老友記，你要明白，人老咗，到最昂貴嘅資產，絕對唔係全字上面嘅數字，而係你可以一覺瞓到天光，同埋行路可以腰板挺直，你有氣有力，唔使下下痛求人，屋企人自然由心底敬重你。到呢一種靠自己撐起自己嘅生命狀態，先至係真正嘅大贏家。聽完今日呢番話，如果你心入面有一團火，決定由今日起重新將自己身體嘅主權攞返嚟，唔再做病痛嘅奴隸，我想邀請你同我做一個動作。請你去到下面嘅留言區，好堅定咁打出兩個字，硬正。打呢兩個字嗰陣，你要睄埋眼，深呼吸，到想像有一道溫暖嘅力量由你條腰骨最底升起，將你成個人直一直咁撐起。呢個留言係你同自己立下嘅神聖契約，下半世我要行得硬正，活得硬正，做一個唔使睇人面色嘅老人家。多謝你陪我到呢一刻，記得撳埋隔連個鐘仔，心靜自然身安。祝各位老友記告別夜尿，精力翻晒嚟，我哋下回再見。